咁樣今日咧就係咧集合啦動物聲友會嘅我都唔記得咗第幾多集啦嚇。嗱咁樣咧，特別今日咧想介紹嘅咧唔係呢部嘅。嗱，就係呢部嘅動物聲友會咧，我整咗條嘅花橋。嗱，呢度咧我就俾你參觀嘅。咁樣咧，我依家就開啟咗夢境啊嘛，係咪？各位觀眾應該都係啩？咁樣咧，咁最新嘅消息我就知道咧，我個連縫店嘅密碼啦。咁我帶你哋去參觀我個連縫店啦。依家咧，我着嗰啲咧都係服裝店嗰啲衫嚟嘅。我改裝咗好少，依家仲係3星。琴日咧仲係4星噶嘛，又3星又4星，好奇怪啊！嗱，唔係喎，反而嗰間連縫店咧喺呢邊喎。咁樣咧，你哋可以慢慢過去參觀嘅。我嘅夢境密碼咧就傳俾你哋聽先啦。我入去連縫店先。連縫店嘅密碼係我嘅連縫店密碼。我今日入過去連縫店㗎啦，今日先至開㗎嘛咁啊。嗱，連縫店密碼就係咁嘅，你嘅作者 ID 咁，我係咁。咁咧，我就串個夢境密碼俾你聽啦，俾你哋聽啦，各位觀眾。我等一陣啊，係629212816408呢個密碼嚟嘅。我唔慣咁樣錄嘅。咁咧，我開放自己個地圖俾大家睇，但係咧喺我個地圖咧唔會字。咁咧，你發現咧有得啲嘅嘢嘅喎，呢個就係咧我整嘅嗰啲跑號啦，好簡單，有啲似咧 Minecraft 嗰啲地圖。咁咧我就有呢啲動物。咁咧，賈羅林咧反而去唔到佢間屋企喎。咩？你睇有啲嘢咧阻住佢啊，所以佢出唔到嚟啊。大家應該都參觀過我個島㗎啦。咁咧，如果咧各位觀眾可以喺呢段片嘅下面咧留言話咧俾啲建議我嘅。咁我就開放咗個魚缸俾大家去玩嘅呢度。我唔帶大家去睇啦，應該大家都知㗎啦。
特別咧，我依家要去邊咧？嗱，呢度就裝飾咗啲嘅，呢個石掘唔到。哦，呢個假石嚟。呢度咧就係我嘅音樂大廳啦，音樂大廳就揾咗春暖花開嘅音樂咧嚟做拍子啊！嗱，我唔會改嘅，呢啲咧可以記得你搞咩有海膽嘅，我就擺咗幾多嘢啦。呢兩間屋咧，呢間係皮蛋嘅屋，呢間係阿龍嘅屋，兩間咧都好相似嘅，都係中式嘅屋企嚟嘅。嗱，咁咧呢度就有好多花啦，通訊紙嚟嘅，全部都係。咦？而家賈羅琳嘅屋企都係出唔到去，唔通佢有嘢做？我施一施工先。賈羅琳。吓？咁普通嘅你講嘢。賈羅琳咧好麻煩嘅，個女廁我仲未整好啊！呢個酒樓嚟啊，都係好似第13集啊，唔記得。男廁咧好細啊，好細啊，超細啊，細到冇得，細到咧，哇！你睇有花嘅呢度，呢度有個後門咧，過嚟呢度嘅。咁咧呢度係男廁啊！我以前咧就整咗做男啊，以前係男，依家整咗做女啦，因為個個都改咗個名叫做，嗰啲動物改個名叫做咧，你揾辛酷豪女啊嘛，咁樣我話冇計喺呢個露營喺呢個服務處咧，呢度有得呢度可以化妝嘅，隨便男或者女啦。好啦，各位觀眾，再見。